嗰陣時成日用1分鐘，希望你明白點解坐得耐會腰痛。咁我估大家都有經驗，翻工坐喺度做電腦嘢，坐成朝，哇坐到腰酸背痛。咁通常攰嘅地方咧，會係呢個盆骨頂或者肋骨底嘅呢個地方嘅。咁唔同攰嘅就會代表唔同嘅成因。咁譬如下邊攰嘅，咁有機會係呢個髂底關節本身已經唔啱位㗎啦，兩邊負重唔平均，一邊會冤啲。咁其次佢嘅衍生問題就係呢個髖關節嘅活動力啊。咁好大機會呢個位坐得硬咗之後咧，佢一企起身咧，佢會難啲去喐動嘅。咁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咩地方咧？肋骨底咁啱係胸椎地嘅第12節同埋腰椎嘅第1節，我哋叫做 TL 交接位嘅。通常呢個位置咁啱就係橫膈膜同埋一個肌肉較為少提到嘅，就叫做下後腳肌呢個地方。佢嘅功用咧係要嚟拎起個肋骨嘅。咁如果坐得太直嘅時候咧，呢個位置會向入縮，咁咪不如擺短咗啦。如果你坐得太衰攣埋嘅，佢亦都會打得太開。咁陣間我哋會透過呢個動作，希望可以做晒所有嘢。打開呢個之餘，用咗橫膈膜，亦都可以打開埋個盆底下邊呢個位。點做咧？我想你揾張唔喐嘅凳坐穩，跟住腳板踩實，腳板要向下踩住，跟住慢慢盤腳向後彎，手向前推，感覺個上背脊打開，同時間手臂內旋，一路內旋嘅扭力，一路向前推住腳板踩實，跟住慢慢吸氣。吸氣嘅時候你要感覺到咧，要脹大呢個下肋骨部分。記住咧，唔好鬆起條頸，係你脹大下肋骨部分嘅。跟住呼氣咧，好似吹蠟燭咁，用啲力，等個腹斜肌可以用力。跟住再吸，打開下背，呼氣，繼續向前推。咁啊，大概做5至8個呼吸已經足夠噶啦。原來1分鐘係講唔到咁多嘢嘅。